Hello，大家好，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繼續就係關於呢教養青少年嘅小貼士。咁總共有4個嘅，咁我快脆呢就講下呢4個貼士究竟係啲咩咯。咁然後希望今個星期嘅其他 video 呢，我就再逐一個貼士去解釋。大家好啊，我係 Bianca Dr. Ho。咁今日想分享嘅呢4個貼士呢，就係第一個就係呢，我哋作為家長喺青少年呢個情緒風暴嘅時間呢，其實佢哋有好多時俾我哋嘅感覺都好似一個陌生人咁樣嘅，佢哋變得好反叛啦，好唔合作啦，好唔聽話啦，同以前好唔同啦咁亦都好多時候佢哋會唔做功課啦，唔溫習啦，甚至乎就係打機啦。咁喺呢個時候，其實我哋家長呢就會係好緊張嘅。咁好緊張呢，就係會擔心就係佢而家少壯不努力，就老大徒傷悲啦。咁我哋好多時就會將自己嘅恐懼，為小朋友嘅恐懼呢，而放大咗我哋自己嗰個情緒啊。當佢哋唔合作嘅時候，或者唔溫習嘅時候，咁所以第一個 tips 呢，就係千祈唔好將我哋為小朋友將來嘅恐懼呢，放喺我哋喺教養青少年上邊。因為當我哋自己唔能夠去調止個恐懼嘅時候，其實我哋會做咗好多好大嘅反應，而呢啲好多好大嘅反應有時係唔係必須嘅，因為呢一個只係青少年嘅過渡時間。我哋要教養青少年，其實我哋唔係睇眼前呢一刻佢究竟溫習唔溫習，做功課唔做功課會對佢將來有幾大影響，而係我哋個責任係需要幫佢過渡呢一個時間。我哋要睇嘅呢，就係長線，就唔係眼前嘅短線。因為當小朋友佢可以過渡到呢一個時間嘅時候，其實佢會 pick up 翻自己嘅速度啦，佢會 pick up 翻自己需要做嘅嘢啦。咁但係喺佢做到呢件事之前呢，佢係好多時都需要一個即係佢都會需要經歷呢一個咁樣嘅風暴，尤其是男仔。好啦，咁第二個 tips 呢，就係我哋要對自己以前嘅教養呢係有信心。咩意思呢？如果你曾經都係一個呢好願意付出，亦都覺得自己付出咗好多心神、心機、精神去教養小朋友嘅，佢細個嘅時候，亦都好多嘅時間俾咗佢哋無條件嘅愛，覺得以前嘅親子關係都好好嘅，唔知點解而家變成咁。千祈唔好覺得呢小朋友而家青少年嗰種反叛啊、唔合作啊，甚至乎態度唔好嘅行為呢，係我哋嘅教養成績表。其實呢個係同我哋冇關，呢個係佢踏入青少年嘅時候，佢必須要經歷嘅一個階段。佢需要經歷一啲嘅風暴、一啲嘅迷失、一啲嘅沮喪、一啲嘅混亂啦，而去慢慢重整翻自己，慢慢去建立翻一個真正屬於佢嘅自己嘅。咁所以我哋作為家長呢，我哋係必須要自己都捱得過呢個時間，唔好 take it personal。唔好 take it personal 嘅意思就話佢而家嘅反應、佢嘅行為並唔代表我以前做得唔夠好。呢個我見到好多家長嘅，OK， 咁所以要對自己有信心，佢會翻嚟嘅。好啦，第三啦，頭先就講咗呢，我哋係要睇長線啦，我哋亦都要俾時間佢啦。咁我哋最重要喺青少年時間嘅角色係啲咩呢？其實我哋係要俾到足夠嘅安全感小朋友嘅。咁點樣為之俾到足夠嘅安全感佢呢？就係當我哋撐得起、頂得住，同埋承載得住佢哋喺呢個青少年暴風時期嘅情緒，即係話無論佢有幾咁混亂，佢有幾咁誇張，佢有幾咁迷失，甚至乎呢，好可能已經係變成一個好似我哋唔認得嘅人都好啦。其實我哋都要將自己情緒嗰 part 呢把關呢係穩定落嚟嘅。記住我哋唔 take it personal 啦，而係我哋係需要呢情緒上邊比以前更加穩定。我哋嘅界線，我哋嘅堅定係需要更加肯定，先可以俾到一種安全感青少年。因為佢哋知道原來就算我咁亂嘅時候，爸爸媽媽係冇跟住我一齊亂嘅。
佢哋係好清晰知道自己做緊乜嘢，感受緊乜嘢，而係就算我幾亂都好呢，其實爸爸媽媽呢一個呢，真係一個穩定嘅避風塘嚟嘅。當我係咪啊遇到一啲好困難嘅事，我發覺原來我係自主唔到、獨立唔到嘅時候，我仲有爸爸媽媽呢個避風塘呢，可以返去。咁所以情緒上邊，就算喺青少年時間，我知道好難忍嘅，我幾有情緒都好啦，內心我外在去撐住小朋友嘅時候呢，我自己一定係要夠硬淨嘅。咁呢個係要練習嘅，而呢個練習亦都係好取決於我哋首先就要明白頭先第一點同第二點嘅心態，就係其實小朋友有呢啲嘢係唔同我以前點樣教佢相關嘅，亦都唔係我做得唔好，更加唔係我同佢親子關係有啲咩問題，而係作為爸爸媽媽，我係喺呢個階段我需要扶持佢，只不過扶持佢嘅方式呢，就轉咗，就唔係好似以前只可以呢個噓寒問暖就夠啦。而家我係自己個內心要變得好強大，得唔得先？好啦，咁最後尾一個 tips 就係啲咩呢？咁頭先都講咗啦，我哋係要即係睇長線啦，我哋要俾呢個安全感青少年啦。OK， 咁另外呢，呢個長線呢，我就好想家長去知道呢，其實所謂嘅長線呢，係俾青少年知道將來而家呢一刻，其實無論發生啲咩事 OK， 幾錯都好，我都可以呢同爸爸媽媽講嘅，我都可以呢係返轉頭嘅。咁仲有啦，就係啦，關於小朋友可能就係唔做功課啊，或者可能就係唔打機啊 OK， 唔係唔打機，唔做功課啊，掛住打機啊咁。其實我哋都要明白，原來呢好多嘅青少年呢，當佢去建立緊自己嘅時候呢，佢係每一個範疇都好想有一種嘅自信心。咁而係當佢某一個範疇，譬如喺學術嘅範疇，自信心唔夠嘅時候，佢哋係會揀去做一啲嘢，佢哋覺得自己有能力 OK， 譬如就打機啦。咁當佢喺打機嗰度儲夠自信心嘅時候呢，佢哋覺得已經克服咗，或者就係挑戰咗呢一方面嘅能力，甚至乎佢喺打機嘅過程揾到佢嘅成就感。咁喺呢個時候，佢就會翻佢去之前覺得唔夠自信心嗰一個範疇嗰度呢，再嘗試一次。咁所以你會發現呢，喺青少年時間，尤其是男仔，佢哋會反覆咁樣呢溫習啊、打機啊、溫習啊、打機啊。我哋大人睇落去就你好唔專心，而係喺個入邊個機制入邊，其實佢係有時會透過打機 OK， 而去幫自己建立一種成就感、信心，同埋呢就係嗰個勇敢度，去幫佢咧克服佢另外一樣唔夠自信心嘅嘢。咁當然唔排除亦都有打機成癮啦。咁而係呢一個狀況呢，就真係需要去揾專家傾下，探討一下，問清楚所有嘅問題，然後我哋先會衡量到其實小朋友打機個狀況係咪一個成癮嘅狀況呢？定係其實打機呢件事係真係幫緊佢？我哋作為家長反而係要從旁細心觀察，再喺適當嘅時候去輔助佢呢。咁所以今日呢講嘅呢4個 tips， 大家記住喎。第一就係呢，記唔記得？就係講緊青少年風暴嘅時間，佢其實係一個過渡期啦。OK， 咁我哋係要知道嗰個唔係我哋嘅成績表啦。第二，我哋要對自己過往嘅教養有信心，佢係會返嚟啦。第三，我哋係要撐得住青少年嘅情緒，等佢過渡咗呢個暴風期啦。我哋要扶持佢哋，先能夠俾到足夠嘅安全感。而最後就係關於小朋友打機呢件事，有啲時候原來佢哋係透過打機呢件事呢，去揾翻佢哋嘅成就感，從而呢去幫佢去克服其他範疇嘅欠缺嘅信心嘅。好啦，今日呢條片呢又長咗啲，10分鐘，
咁啊講咗幾個關於教養青少年嘅 tips，希望幫到大家啦。聽日再見，拜拜。